Hello，大家好，我系 Henry Sir，咁就欢迎大家睇呢个初级期权线上课程第27章节，就系响 Interactive Brokers 买卖期权嘅好处啊。好，咁就27章节就系响 IB，我哋简称 Interactive Brokers 做 IB 啦，买卖期权嘅好处。咁其实呢样嘢我哋就响好多唔同嘅平台啊，或者响我哋嘅 workshop 啊上面都讲过好多次，IB 买卖期权系非常非常之好嘅。咁喺呢度我就郑重声明啦，第一我就并不是 IB 嘅持牌经纪，咁我响香港并冇任何持牌嘅。咁第二就我亦都冇同 IB 有任何系啊，咁所以中间如果我讲任何嘢系同 IB 个实际个平台操作有任何唔相同嘅地方咧，一齐以 IB 作准，咁同埋真系有啲咩唔清楚嘅地方嘅，咁欢迎大家自行就同 IB 联络。咁至于你话同 IB 开户口嗰啲咧，千祈唔好问我，因为我同佢真系冇任何瓜葛嘅。咁所以大家有需要嘅就自己好简单嘅就系喺 Google 打 IB 开户，咁其实已经有晒所有连结啦。再唔系你哋就打电话直接问 IB 嘅负责嘅。持牌嘅同事，咁佢哋会答翻你应该要点样去处理。OK，好啦，嗱，咁就系啦，所以头先我都要搞清，即系等大家搞清楚就系、是，我同 IB 冇任何关系，因为我系纯粹我就自己买卖期权，我就做一个交易员，咁我自己做买卖嘅过程，我经历咗好多嘢，我知道其实本地嘅证券公司有响买卖期权呢件事嚟讲有几咁唔掂啊。咁而相對 IB 嚟講有幾咁好啊，所以變咗我就咁強調大家真係，如果真係想成為一個好嘅一個嘅，即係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成為一個成功嘅交易員咧，你真係冇得避免，一定用 IB 嚟買賣期權。OK，好啦，嗱，咁我好簡單講兩句關於 IB 先啦。咁啊，Interactive Brokers IB，咁其實喺香港嚟講係受監管嘅證券公司嚟嘅，受 SFC 監管嘅。咁嗰啲牌照號碼嗰度會知道啦。咁你自己上網去 search 佢個 background。咁有啲同學就同我講，出邊有啲外國某啲證券公司啊，嗰啲佣金好平㗎，我哋喺嗰度開户買賣㗎啦。呢啲我就從來唔會推介俾任何嘅讀者嘅，因為中間如果間證券公司執笠，或者嗰間根本就唔係證券公司，即係講真啦，佢 send 份 statement 俾你，你都唔知嗰啲 statement 係咪錢嚟嘅 statement 啫嘛，其實張 A4 紙啫，講到明，即係咁變咗，我覺得呢啲嘢就好大風險啊！咁變咗有啲投資者覺得喂，我好有信心嘅，咁你哋咪自己做咯。咁但係我就唔會有任何嘅推介啦，咁同埋我自己都唔會去嗰啲地方開呢啲嘅户口，因為當中你涉及嘅資產可以好大。所以變咗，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就話，如果你買賣緊嗰啲嘢咧，係一啲涉及個資金係大嘅話咧，一般嚟講，儘量個保障個監管，儘量做足啲，咁變咗你嗰個法律上嘅保障會好啲咯。即係你起碼你唔使驚人哋無端端咁接埋皮包咁走咗去啊嘛。咁所以呢部分大家值得留意下。OK，好啦，買賣 IB 啦，第二個 point 啦，買賣嗰個平台咧叫做 Traders Workstation。咁而市面上大部分地道嘅，我哋叫 local 嘅证券公司啦，买卖嘅期权嘅平台咧叫 SP Traders。咁咧，IB 嗰个平台啊，Traders Workstation 咧个功能同个版面咧，我觉得系复杂啲嘅。咁同埋咧，以英文为主啊，对个别投资者嚟讲咧，可能会有啲望而却步啊。即系有啲投资者同我讲就话。我唔識英文㗎，咁點啊？我見到好似有啲都有少少中文版面嘅，咁但係始終人哋係一個鬼佬嘅公司，外國嘅公司，咁始終人哋都係用英文主導㗎啦，咁呢個我都真係冇辦法。咁大家習慣下啦，又或者死記下啦，又或者即係翻譯乜都好啦。咁即係望落去，其實版面亦都係相對好似複雜少少，同我哋用開嗰啲 SP Trader 係非常之唔一樣嘅。嗱，呢啲買賣平台係點咧？簡單咁講啦，我哋嗰啲所謂嘅地道嘅證券公司，即係好似舉個例咩耀財啊、致富啊、即係以往嘅新鴻基啊嗰啲咧，因為呢啲證券公司咧，佢哋都想做期權嘅買賣，即係都想做期權嗰方面嘅業務，但係佢哋亦都未必願意去花好多錢去 develop 去發展自己嘅一個期權買賣平台，咁佢哋就揾咗一間公司叫 SP Trader，SP Trader 咧就提供成個買賣平台。俾呢啲證券公司去做嘅，咁呢證券公司咧就等你哋開咗户啦，就向個 SP Trader 做買賣，咁證券公司就喺中間就收佣金啦，咁佢收完佣金之後咧，咁賺幾多就同 SP Trader
就對策啦。咁所以變咗呢咁嘅證券公司就唔使自己額外進銀荷包研發呢個平台，又或者要揾一啲嘅技術人員啊、IT 人員啊去開發一個全新個 platform， 咁就叫做簡單啲咁講，慳水慳力啲。OK， 咁但係 SP Trader 就中文平台，中文版本又得，英文版本又得，所以大部分用户嚟講用慣嘅都係 SP Trader 向香港嚟講。好啦。版面複雜啦 ，IB 嘅版面複雜啦，但係冇咗我哋用 IB 買賣期權嘅，因為喺 IB 買賣期權嘅好處咧係多好多好多好多，你 local 嘅本地嘅證券公司咧係完全同佢冇得比㗎。即係如果你對台嘅話，你買賣期權好叻，但你係開 local 嘅證券公司嘅期權買賣户口咧，我唔會覺得你叻得去邊啊！即係嗱，呢個我都幾大膽可以講呢句説話。咁中間有好多原因嘅，有機會我同大家分享。好啦，而最近啦，即系都好得意啊！最近有啲我即系有啲朋友同我讲啦，就问我有冇系咪用开 IB， 跟住我仲以为系咩 IB， 因为我啲朋友有啲朋友系唔玩股票噶嘛，佢无端同我讲 IB， 我以为嗰啲咩 DSE 啊，即系嗰啲升大学咧，升大学一系考 DSE， 一系考一个 IB 嘅制度噶嘛，有两个制度噶嘛，以为讲咩 IB 添，佢话唔系啊，即系证券公司嘅话。嚇、啊！你都有玩 IB 嘅咩？你都有買股票嗎？我話唔係啊，因為我啲朋友有啲係諗住移民啊，唱外幣嗰啲咧，佢話咧經 IB 唱外幣咧，個匯率比起佢響銀行嘅 private banking 靚好多。佢嗰次同我講，佢哋唱加幣，個匯率係靚好多噶，所以變咗佢哋透過 IB 咁樣唱，跟住將響 IB 唱咗嘅加幣咧，直接匯過去響加拿大嗰邊。他話咁樣個 rate 仲靚過響銀行 private banking 攞嗰個 rate， 咁呢個即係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少少嘅好處啦。咁對我嚟講，我就冇乜呢方面嘅著數喺度嘅，冇乜需要啲咩外幣嘅。咁但係有啲朋友如果需要外幣啊，或者會移民啦、啊，或者有啲業務喺第二啲地方嘅，咁可以考慮下用 IB 作為一個兑換貨幣嘅一個平台。OK。好啦，咁 IB 嘅平台複雜啦，但係響 IB 嚟講買賣期權有咩好處呢？簡單嚟講，有呢四個好處。第一，一個户口可以管理曬所有市場嘅股票同期權嘅倉位。第二，股票期權嘅長倉可以對減短倉嘅按金。股票期權啦。第三 ，IB 有一個特別嘅 function 叫 strategy builder， 咁就可以一套一套咁成交 ，long short 一齊成交 ，long 同 long call 同 long put 一齊成交又得 ，long call short call long put short put 一齊成交亦都得。OK， 即係一套一套成堆咁嘅成交亦都可以。咁而第四就係咩咧？被行使嗰陣時候 ，IB 會借貨或者借錢俾你做交收。當然中間嚟講就要視乎你有冇做好風險管理。嗱，我哋呢個章節咧就講俾你聽，喺 IB 買賣期權有咩好處。咁但係咧，裡面嚟講點樣示範咧？我哋會留待下一個章節去同大家示範一下，究竟喺 IB 買賣期權有即係以上呢啲好處嚟講咧，係點樣透過個平台展現出嚟咧？下一個章節即係第28個章節咧，我哋就用一個 demo account 咧去示範俾大家去睇翻一樣嘢。OK， 所以呢個章節我就係講有咩好處啫，但係下一個章節咧，我就會真係撳掣攞個 demo account 試俾大家睇有啲咩好處，同埋中間啲嘢係點樣撳，同埋中間你話咩長倉減短倉按金點樣減法咧，我會試俾大家睇。好啦，嗱，逐個 point elaborate 一下啦。嗱，一個户口可以管理曬所有市場嘅股票同期權嘅倉位啦。嗱 ，IB 嚟講咧，其實就係一個户口過嘅啫。好啦，咁一個户口裏面咧，就可以睇曬所有嘅股票同埋期權嘅合約，一個户口睇曬噶啦。因為咧，以往我哋用 SP Trader 咧都幾煩噶，即係如果你用 local 嘅本地嘅證券公司咧，有陣時你要將啲股票將啲股票調去個股票期權户口度，先可以做 short call 減 margin。而呢個動作你係要打電話俾個經紀做嘅，但係 IB 你唔需要做呢樣嘢，你揸住隻正股撳 short call 就做得㗎啦。OK， 一個户口做曬所有嘢。第二樣嘢就係話，喺 local 嘅證券公司個户口嚟講咧，股票你擺幾多錢啊？期權户口要擺幾多錢啊？有陣時可能你股票買咗股票用咗錢啦，跟住你想做張 long put， 咁但係期權户口冇錢喎，又要向股票户口度調啲錢落去期權户口度啦，又要經過經紀去做，好嘥時間啦。但係喺 IB 嚟講咧，一個户口就完全處理曬所有嘢，唔需要自己咁樣搞來搞去、調來調去咁樣嘅。好啦，第二個好處就係話
股票期权的长仓可以对减短仓按金，这个是重中之重。举个例子讲，在 IB 腾讯我做 long call 450三月合约，可以减低 short call 460三月合约所需要的按金那个 margin。OK， 一般证券公司呢，即是尤其是那些，即是人们说什么药材那些呢，三倍按金，它是不是三倍呢？我不知道，我都没兴趣再理会他们几个倍按金，因为我掂都不会掂他们。他们呢正常来讲呢 short call 这里要多少按金呢？跟港交所要求，他可以再 mark up 上去。即使你有做 long call， 即使你有做到这边的 long call， 都不可以减低这边的 margin。所以变咗咧，你个一般证券公司咧做 short 咧个 margin 要求一路都冇减低过，仲要如果你做呢套 bull call 啊 ，long call 450 short call 460，做完之后股价升，其实你呢套组合系赢钱噶，但系 lock 个 margin 咧，因为将 short call 460越嚟越入价，佢 lock 嘅 margin 系越嚟越高，导致你根本唔可以揸个仓揸到去结算啊，你唔可以揸到尾啊。第一，令到你揸唔到尾嘅话咧，就令到你个 margin 就越嚟越高。第二，逼你提早平倉贏咗。其實久而久之咧，就令到一般投資者咧就唔肯做 short 啦，就做 long 多。做得 long 多咧，就變成你哋嘅投資行為就變成一個賭博行為。咁呢樣嘢係常常發生嘅。以前我都係喺啲即係local 嘅證券公司度做買賣咧，做 short 你根本擺唔夠一陣 ，short 第二張咧，基本上咧個 margin 又頂唔到咁多。喂，唔通咪真係揸住食？成億嚟玩呢個期權咩？唔會噶嘛，可能三五十萬 short 得呢只嚟，再 short 埋第二隻，再 short 第三隻已經唔夠 margin 噶啦。所以基本上咧，做唔到我哋想 long short 並用嗰樣嘢。更遑論我哋做呢啲 trade 咧，我哋要爆 contract。我成日咁講就話，我哋用 IB 做開波嗰陣時候做20張，爆到後期咧200幾300張嘅。但係200幾300張，你用 short 一 lock 落啲即 local 嘅證券公司度咧，你冇可能做到噶。個 margin 一 lock 落即爆。你根本已經做不到的了，所以根本在這些本地的證券公司來說呢，是你不可能做得大，還有不可能透過他們的戶口來令到你的 account 呢做到發達的。所以我覺得浪費時間在這些地方，就是這些 local 的證券公司來開戶口。我想最主要的原因就是 long 和 short 對減 margin 這個一個很重要的一個 point。 我第三個 point 是什麼呢？在 IB 來說呢，可以一組一組這樣成交的。嗱，咩一做一做咧？頭先騰訊 long call 450 short call 460，我可以成對咁成。成對咁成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一係就兩張一齊成交咗，一係就兩張都唔好成。咁咧就叫一套一套咁樣成交。OK， 咁就避免咧好多時就係話有啲同學就話佢哋做咗張 long call 450之後，啊跟住想做張 short call 460，點知股價跌落嚟，咁你張 short call 460就收得少啦。咁做定唔做好咧？呢問題會常常存在噶，所以變咗對我哋嚟講咧，如果係用 IB 嘅話咧，可以一套一套咁做 ，long call short call 一套一套咁做，一係兩套唔好做，一係兩套做曬佢，咁就避免咗呢個咧價差嘅問題。第二就係話，當你一套一套咁做嗰陣時咧，你可以減低你落錯盤出錯嘅機會。咁而用 strategy builder 去做買賣嘅話咧，嗱，提翻大家一樣嘢，成交美股期權咧，我就從來未試過做唔到。什麼叫從來未試過做不到呢？除非我的價太盡，市場上承受不到就是一件事，但只要我的價肯就呢，基本上都做到的。但是港股就不一定做到，因為呢其實 strategy builder 呢很多時候是 IB 在港股來說呢是肯跟你做一遍，即是你做了騰訊 long call 450，可能他在市場上跟你做 long call， 找其他人跟你做 long call， IB 跟你做了 short call，咁樣你先做到呢個 strategy builder 呢一套嘢出嚟嘅。港股嚟講咧，因為咧 IB 唔係隻隻 options 都有參與其中嘅買賣，所以變咗嚟講咧，用 strategy builder 嚟講咧，港股未必成交到。一般啦，港股期權咧十次大概我諗得兩次到做到嘅咋，但係美股咧十次接近有十次都可以做到，即係除非你個價太浪就冇得講啦。但係即係美股期權嚟講咧，十次都做到。OK， 咁而甚至乎呢個 strategy builder 咧，是可以一次過成交很多種合約，包括 short iron condo， 即是可能騰訊我當現在股價我亂咁講440元，我可以一次過做 short call 450 long call 460呢一套，跟住 short put 430 long put 420
呢度又系第二套，即系可以四张一齐咁样乘晒佢都得嘅，即系四张一齐乘晒。我总之我会定明我收到几多钱，我先做呢套，收唔到几多钱我就唔做嘅。你可以四张一齐摆出去都得，甚至乎我哋常常啊，即系我哋有啲课程啦，就教啲同学咧做一啲叫 double calendar，double calendar spread 两面一齐做 calendar， 四张一齐掉出去做嘅都得。咁、那個好處就係頭先咁講啦，你避免咗個價差問題。如果唔係你做一啲咁嘅 double calendar，long call short call，long put short put， 撳四下其實好煩噶。咁我做呢 double calendar 咧，一次買賣就已經搞掂曬，即係慳水慳力。第二你唔使做完張 long 等張 short， 做完張 long 等張 short 唔使係咁等。第三可以減低自己中間落盤出錯嗰個嘅機會。OK， 咁呢個亦都係咁多間證券公司嚟講咧 ，IB 係唯一間可以做到呢樣嘢。好啦，最後啦，就係話喺 IB 嚟講咧，如果被行使嗰陣時咧，你將 short 被行使，一係就 short call 被行使，一係就 short put 被行使。short call 被行使咧，就人哋問你要貨 ；short put 被行使咧，就是、你要去接貨，即係人哋訂貨俾你，你要買貨啦。好啦，港股期權咧個成個個好處係咩咧？就話喺 IB 咧，如果你真係 short call short put 被行使嘅話咧，只要你有足夠嘅保護，即係你有保護就係話有 long call 做保護。將 short call 或者有 long put 保護將 short put 嘅話咧 ，IB 一般嚟講咧係會可以借到貨或者借到錢俾你做交收嘅。咁呢部分我真係要啲時間啦，即係我哋下一集我哋會用個 demo account 嚟示範啦。咁示範之前有啲嘢我要整定俾大家睇嘅，咁我要少少時間準備一下。我想示範到俾大家睇就話 IB 究竟中間個過程係會點樣去處理嘅。咁而呢樣嘢咧對於我哋散户投資者係極之重要。無論你玩港股玩美股都非常之重要。港股嚟講咧，由於某即係應該咁講啊，港股期權嚟講咧，佢好多嘅期權嘅成交咧係非常之疏落噶，好容易喺平倉嗰時俾人食價噶。咩叫食價咧？嗱，我舉一個例子，可能去到三月底嗰陣時，我揸住2313係新洲國際好似係啦，咁可能我舉個例，揸住 long call 100 short call 102.5，三月合約呢套係 bull call 嚟嘅。我揸住呢套嘅 bull call spread， 當時股價可能110蚊入曬價啦。誒，咁呢兩張平倉道理上我應該係可以收翻2.5翻嚟。但係到結算嗰陣時，如果真係平倉嘅話咧，我先平呢張，我要俾7.5平倉，再平呢張咧。可能你容易被人食價，收唔翻10蚊，可能收翻9蚊，俾7.5收9蚊，你收得個半。一套 spread 原本諗住收2.5，你收得個半就爭好遠噶啦。咁呢個就叫做食價，因為港股期權嘅成交好疏落。你個9蚊仲唔成嘅話咧，行到最後你唔知成唔成到添啊。咁所以呢啲就我哋所謂就係港股期權成交疏落食價嘅問題。呢啲情況其實喺 IB 嚟講咧。我哋可以唔理佢嘅，即係揸住呢套組合，我哋可以唔理佢嘅，唔理佢會發生咩事咧。咁 IB 就會同我哋100蚊買股票，102.5 sell 股票就係第二個 point 啦。因為呢套 spread 咧入價多過1.5% 啦 ，IB 就會結算日當日咧就會買賣正股交收。呢個 case long call 100就等於100蚊買股票 buy short call 102.5咧。就等於用 102.5 sell， 咁我哋咪賺咗中間嗰2.5咯。當然啦，呢、這個過程你會涉及咗一個買賣股票嘅佣金喺度。OK， 咁你呢度我會涉及買賣股票嘅佣金，咁佣金使費就梗係貴咗啲啦。但係去到嗰位我就梗係唔介意啦，起碼袋足2.5啊嘛。你佣金都係有限數嘅咋。OK， 好啦，咁如果當中涉及嘅第三個 point 啦。就一啲叫跨期嘅合約，跨期嘅合約到期嗰陣時入價 ，IB 咧就會借錢俾我哋，或者借貨俾我哋交收。咁我講到呢位行，大家會好迷茫，即係點啊？喂，借喎，好驚喎，你唔使驚 ，IB 借得俾你咧。其實好肯定咧，風險係好有限去撐借俾你嘅啫。咁呢 part 係點樣做法呢？咁我就會花少少時間，因為今日3月2號啦，咁我要啲時間去執一執個 demo account， 我想做一做啲嘢。
跟住到結算嗰陣時咧，中間有啲咩交收做咗啦，我再 show 翻俾你睇，咁你會較為容易明白就係話所謂嘅借錢或者借貨又係點樣嘅一件事。OK， 咁呢就係響 IB 買賣期權嘅好處啊。咁有啲同學曾經問過，喂 IB 係咪佣金特別平啊？所以你覺得 IB 好？咁其實唔係平貴問題啊，即係我覺得一個平台咧，佢個使費唔可以特別貴，都唔需要特別平。最緊要中間嗰個 function 嗰個嘅功能係真可以幫到我哋做得啲好重要嘅目的，可以幫到我哋達到呢個買賣嘅一啲目的，無論賺時間值啊、爆 contract 啊，抑或點樣咧，其實呢啲嘢反而更加重要咯，而唔係在於個佣金本身嘅高低。咁所以呢樣嘢就我哋留待下一個章節，我哋同大家去再分享一下一集，我哋要同大家分享一下用一個 IB 嘅 demo account 示範咗啲買賣，咁等大家真真正正可以體會到就話向 IB 買賣期權有啲乜嘢嘢真正嘅好處。好啦，咁呢集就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聽啦，拜拜。歡迎大家嚟到對沖王道嘅 YouTube channel， 喺呢個 channel 裏面會收集到好多期權嘅資訊。大家中意呢段片咧，幫我 share 出去啊，又或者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或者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